紹咗我哋南頭海雅繽紛城俾大家。咁今一期咧，我哋嚟到睇一睇佢嘅產品有啲咩選擇嘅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嚟到我哋售樓處現場啦。見到今日咧都好多人啊嚇，呢幾日就係我哋嘅開幕禮啦。咁呢邊嚟講咧，可以睇翻沙盤嘅位置，成個大型社區啊嚇，7000戶嘅社區。嗱，咁我哋上集行嘅商場咧，就係我哋60萬方嘅大型綜合體。跟住佢個住宅喺邊度咧？有兩隻產品啊嚇，一隻咧就係我哋呢邊一邊嚇商場隔離嘅一個位置，圍合式管理花園管理嘅一隻產品嚇，咁就係在售4座嘅。咁仲有一隻單位咧，就係我哋成個商場上蓋嘅一個物業嚇，就喺我哋對面9座嘅一個單位嘅。咁價格方面咧，有所唔同。花園式嘅話咧，我哋有個安靜舒適啲嘅一個環境，價格上嚟講咧，39萬起就可以買到嚇。咁如果係商業上蓋嘅一啲單位嚟講，有啲特價都做緊36萬左右就可以買到嘅嚇。咁呢3日期間咧，我哋都會做咗一啲特價單位啊。咁嗰邊有個展板啦，帶大家去睇一睇嘅。咁現場已經睇到好多人啦。嗱，咁我哋行過去之前咧，我哋睇一睇我哋海雅繽紛城嘅一啲配套。因為我哋呢個屋苑嚟講咧，樓下就有直通巴可以翻到深圳啦，翻到香港嘅嚇。咁如果需要搭車嘅朋友，可以掃翻呢邊嘅 QR code 嘅嚇。咁呢度都有寫明啦，我哋超7000戶嘅港人大社區啊。咁我哋其實喺屋苑樓下或者商場咧，都可以撞翻我哋啲同聲同氣嘅朋友啊嚇。OK， 咁我哋嚟翻呢度咧，可以睇到呢現場係有一個展板做緊特價嘅。咁咧有限時秒殺3日啊嚇。咁呢邊嚟講，頭先有介紹到嘅，我哋4座產品有一套單位，現時嚟講咧40萬到就可以買到。咁而且我覺得對於公寓產品嚟講咧，海雅繽紛城呢邊嘅一個戶型係做得係特別好嘅。咁一陣啦，我應該帶大家去睇一睇。咁除咗呢隻戶型之外咧，咁亦都有2房單位嘅嚇。咁可以睇翻呢邊嘅一個價格啊嚇。咁如果再想買大啲嘅，咁我哋都可以留意翻我哋85平方嘅一啲單位嘅價格嘅嚇。咁如果翻嚟退休生活間唔中食下嘢嘅話，我哋有一個細積數嘅產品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咁戶型到底係點樣？我哋即時去睇一睇啦。好啦，咁頭先咧，我哋就喺展板睇到一套單位咧，就係4座7樓嘅單位啊嚇。咁就係我而家嚟到現場呢一個戶型啦。咁大家咧可以睇一睇成個積啊嚇。咁作於公寓產品嚟講咧，我覺得呢邊嘅戶型係做得非常好。因為首先我哋一入門呢個位咧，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洗手間，跟住呢度有一個開放式嘅廚房，而且呢一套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就係我哋嘅餐廳位同埋我哋客廳嘅位置。咁呢個開間嚟講，佢嘅距離開闊感係相當舒適㗎嚇。咁所以佢成個積嚟講比較方正，咁而且仲有獨立嘅房間嚇。咁我哋可能遇到一啲細積數嘅產品咧，就係開放式嘅設計。咁呢邊嘅單位嚟講咧，佢係有獨立嘅房間俾到我哋嚇。咁而且非常通透嚇。咁我哋呢度樓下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商業街區啦。咁呢個屋苑咧，除咗我哋樓下有大型 shopping mall 之餘咧，咁其實樓下嘅商業街已經係全部開業嘅，落樓下都可以滿足得到啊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咧再嚟到呢一邊睇一睇我哋嘅露台位置。嗱，一個細積嘅單位，仲有一個景觀露台俾到我哋，通風效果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啊嚇。咁我哋呢一套單位嚟講咧，可以望翻我哋內園嘅位置。咁我哋4座最大嘅優勢就係我哋樓下有一個內園。咁我哋除咗行商場，亦都可以喺小區入邊散步，或者同我哋嘅寵物去互動嚇。OK， 好嗱，咁呢套單位嚟講咧，總價39萬起。咁如果呢個總價係啱你預算嘅話，大家可以聯絡我哋過嚟睇樓，嚟到現場去睇一睇呢個商場咧，
包括我哋呢一邊嘅戶型產品㗎嚇。咁除咗呢一個一房單位之外咧，咁我哋隔離咧仲有一個兩房單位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一睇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二套單位咧，就係頭先喺展板度寫住53萬呢套兩房單位啦。咁我哋入嚟咧睇一睇佢成個戶型同埋佢嘅景觀啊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靚開揚嘅。首先我哋大廳咧有差唔多接近5米嘅開間。咁坐喺度睇電視呢個視覺咧，好似喺別墅入邊咁樣啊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嚟到呢間咧就係創意樣板間啦。咁我哋收樓嘅時候，呢邊廚房咧係會做翻一個封閉式嘅廚房嘅。門口嘅話咧係依個位入去，跟住呢度咧係有一面牆嘅。咁假如我哋之後好似咁樣想做翻個開放式嘅廚房，亦都係可以噶嚇。好，咁我哋睇翻房間啦。佢房間咧係用咗我哋嘅一半露台嘅位置做咗一間房，同埋另外一間房咧就係喺呢一個位嘅嚇。咁咧我哋首先睇翻呢個陽光房嘅位置嚇，因為呢度咧陽光房可以佈置翻一個封閉式嘅廚房，可以做翻一個書房或者我哋飲下午茶嘅地方，因為我哋一開呢個窗簾就可以睇到我哋成個商業體嘅景觀，有啲居高臨下嘅感覺啊嚇！嗱，咁我哋上集咧就行咗我哋60萬方嘅大型綜合體啦，咁就分咗幾期開發嘅。咁我哋19號開業嚟講咧，就係佢嘅一期嘅一個開業啦嚇。咁而家一期嚟講，其實品牌店咧都非常之多啦，食嘢咧都有好多選擇。咁我哋咧上集拍完我哋影片之後咧，大家咧一齊都團建啦，去食咗飯，去試咗呢邊嘅一間火鍋店啊嚇。好，咁我哋咧再睇一睇。咁樓下除咗呢個大型綜合體咧，呢度有一個建築物嘅嚇，呢個建築物咧係一個藝術中心。咁之後嘅一啲歌劇院咧，亦都會喺呢度參加表演嘅嚇。咁所以呢度嘅一個氛圍啦，係非常之唔錯啊嚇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再睇一睇隔離一個位置。咁我哋擁有一個可以下午茶嘅地方，跟住我哋隔離呢一個位咧，可以做翻一個洗衣嘅空間嘅。喺我哋呢個公寓產品嚟講，有咁大露台嘅公寓係非常之少嚇，咁而且有呢個露台，我哋可以曬一曬衫嚇。咁平時喺香港啦，可能我哋可能要開抽濕機啊咁樣，咁返到大陸肯定會有一個疏爽嘅空間俾到我哋去曬衫嚇。好，咁我哋再睇一睇隔離呢個位咧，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位置嚇。嗱，主人房咧放到一個雙人床之餘，呢邊仲可以做翻一個衣櫃嘅嚇，可以佈置翻一個到頂嘅衣櫃。咁而且我哋隔離可以睇一睇洗手間，空間咧都非常之唔錯，做到乾濕分離。呢度洗手台啦、馬桶位同埋呢一個淋浴空間，佢因為比較深啊，佢係往裏邊走嘅，所以佢咁樣長方形落嚟，我哋沖涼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充足㗎嚇。好啦，咁呢套咧就係我哋嘅兩房單位，咁總價咧大概喺53萬左右嘅嚇。咁假如大家呢一個空間夠我哋用嘅情況下，亦都想買一個商場上蓋同埋有輕軌有直通巴嘅屋苑嘅時候，呢度都可以考慮一下嚇。咁假如大家有興趣啱心水嘅話，可以約我哋過嚟睇樓，嚟到現場睇一睇唔同樓層嘅一啲價格係點樣嘅嚇。咁價錢我同安娜姐都會幫大家去攞最大嘅優惠折扣嘅。OK， 好，咁今集內容咧就嚟到呢度，繼續關注安娜睇樓團，令你睇樓睇得開心，買樓買得放心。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如果鍾意安娜嘅影片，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詳細樓盤資料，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啦。